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Game 希物卡嘅 Marco 啦。咁今次就要講 Game 希物卡就收成員。如果你想一齊拍 Taki 啊、Attack of B Team 啊嗰啲咧，咁你就需要有呢個買卡嘅正版啦。淨係想入個團咧，但係你又唔同我哋一齊拍 Taki 嗰啲咧，咁你正版或者盜版都冇乜所謂嘅，咁就最好經常拍片咯，同埋有咪咯，有警示通咯。嗱，咁你就會揾到我嘅，咁我就會喺詳情嗰度我就會 send 我個警示通個 ID 啦，咁俾你加咗先。咁你加好友嗰陣時咧，嗱，譬如我呢個就咁，冇呢個，OK。嗱，加呢個加好友有個私人信息噶嘛，你就打我想，等陣，你就咁樣打咯，我唔確定咯，咁我就會揾下啦，睇下有冇人肯入啦，之後就會同你傾詳情嗰啲嘢嘅，咁係啦，咁今集到呢度，各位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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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